Hello， 我係天空。我哋今日會坐飛機由上海翻邊度啊？因為颱風嘅關係，所以我而家係上海坐廣州啊。咁咧，我哋今次會分開兩個人。今次係坐 A350啊，就係我哋兩個人係分開兩個艙㗎。我有兩個唔同嘅體驗。你係坐咩？我係坐商務艙。商務艙，我係坐高級經濟艙。係啦，我哋而家係 K section， 咁我哋就去 check in 咗先。特別咧，黐佢嚟呢度 check in。高級經濟艙應該都有特別嘅 check in 位，但係冇寫喎。係你照好咯。今日坐 A350國航。呢個係登機口領嘅 delay 飯。哦 ，not bad 哦 ，chicken 咯，仲可以落個芝麻添嘛，黑芝麻啲米飯。又多謝我嗰條。登機啦 ，business 嘅隊同埋 econ 嘅隊，同埋原來超級經濟艙都可以排喺度，太好啦！係啊 ，business class 嘅人啊呢個。我冇。我哋要分道揚鑣啦。
志氣，讓我衝衝衝即想舊消去，前路有進退，心早有預備，能做到能做到是進取。光讓我不會往後退，應拋開傷心的氣，願再試高飛的滋味。天空海闊我共你，再領略人生的美。雲外看。记得3连。